好啦，嚟到第5隻歌啦。OK。係。第5隻歌差唔多完啦。去翻感性啦。OK，第5隻歌，其實呢一個歌本來我擺喺好前嘅，但係今日適逢係咩日子啊？星期六。OK。聽日先至係正日。冇錯，星期六嘅聽日就係星期日，就係 Father's Day。好廢呢個星期六嘅聽日係星期日啦。我通常中意用啲廢話嚟帶到引領，咁就知道嗰個真話。即係好真啦。OK， 咁嗰首歌咧就係頭先我都講啦，小麻小二郎，你嗰個咩讀書郎啊？就係我媽咪啦。咁我個童年開心有媽咪啦，咁不得不講我爹哋啦。咁但係因為我頭先同阿國峰講咧，就係話喂，聽日係 Father's Day 喎。咁我哋當然係將 Father 擺喺即係5首歌嘅最後尾壓軸嚟。咁順便我哋就陣間就可以講多啲呢樣嘢，就順便真係真性情地祝大家有個好好嘅父親節。咁我好啦，咁我呢一個同我爹哋嘅有咩關係呢？就係呢一首歌叫做 Windflowers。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唔知道咩叫 Windflowers， 佢好似係噏住唱歌咁樣。Windflowers，I tell you not to， 唔記得 Go near them 咁。咁嗰陣時我就唔知道呢首歌，我爹哋叫我聽。叫我學下啲英文，叫我留心嘅歌詞。咁嗰段時間我幾多歲啊？我都係15、16歲咁樣。咁我覺得，咦咩花呢？咁你知嗰啲英文字就唔係話好似好深，但係裡面嘅意義就好深。咁佢講咁嗰陣時就話：咦點解 windflowers 咁樣？跟住呢 I tell you not to go near them，即係唔好行埋去。咁細個就唔識啦。點解我爹哋叫一首歌咧？嗰首歌係咩意思咧？我識呢個英文喎 ，Windflowers 以為係風花啦咁樣，風花咁樣咧就唔好行埋去。點解咧？唔通因為啲風花？因為我細個嗰陣時，我唔知你有冇玩過咧，有啲嘢咧一吹，呼！呢啲風就係啲葉咧，嗰啲好似毛毛咁嘅樣咧，就會散晒。嗰啲叫咩？記得唔記得咗，我以為嗰隻嚟嘅。咁我想諗唔通因為皮膚敏感或者驚嗰啲毛入咗個鼻哥咁樣咁。嗰陣時15、16歲都依然係好低。嗰時電影會睇到噶嘛，好靚咁嘅畫面。係啦，嗰啲睇卡通片咧，咪一個圓嘅玻璃一吹，散開晒。咁原來 Windflowers 就唔係。後尾當我再大啲嘅時候咧，就知道 Windflowers 原來係罌粟花，所以咧罌粟花咧就千祈唔好去接近佢。罌粟花咧你接近佢嘅話，即係叫你唔好吸毒咁樣。咁我爹哋話：哇！我爹哋都幾 deep 喎，個人真係。即係呢個係你阿爸同你講㗎？佢叫我聽呢首歌學下英文。我認知裏邊嗱，我認識即係 Windflowers 首歌嘅意思就係類近係抗拒一啲誘惑咯。抗拒誘惑，叫人唔好食白粉咯，即係嗰個罌粟花係愛嚟做。佢可以好多唔同嘅表達嘅，總之係誘惑咯，誘惑可以好多嘢嘅。冇錯，而嗰段時間我估佢哋其中一樣嘢，咁我之後我又攞多啲 research 啦，咁樣咁嗰段時間應該係70年代嗰啲美國係好興嗰啲 hippies 啊，嗰啲就好中意食罌粟花嗰啲咁樣，咁所以喺嗰段時間佢哋呢個都係屬於佢哋係食迷幻啊嗰啲啊，唔好去呢樣嘢咯，咁樣。係。咁我估我爹哋就睇高我一線啊，即係唔會話嗱你唔好喺度食毒品啊，因為你知可能我諗我媽咪嗰陣時咧，我入娛樂圈咧，我唔知呢樣嘢我都有講過啦，同我講啊嘛，千祈唔好隆胸，千祈唔可以拍3級片。咁我話咦，唔隆胸同埋拍3級片咧，你俾呢樣嘢咧，好似係一 pair 嘅喎。但係嗰個原因係咩咧？因為我諗冇阿媽覺得中意個女去拍風月片咯。隆胸咧？隆胸係咪因為隆咗胸就會心思思想拍風月片咧？我唔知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媽咪嗰陣時就同我講到明啦。咁所以變咗嗱，即係你問我屋企嘅家教係咪好嚴，我就覺得唔係。但係佢都有啲嘢要係warn 我咯，提醒我咯。咁譬如知道我入娛樂圈，咁娛樂圈喂你唔好喺度即係拍呢啲喎，咁可能我爹哋嗰陣時讀書，知道我慢慢開始會踏入社會嘅時候，咁都有幾樣嘢啫。如果作為父母都希望你啲仔女就唔好行差踏錯，其中嗰樣嘢就係唔好失身啦，唔好立亂失身啦，就唔好去食吸毒啊咁樣咯。咁我覺得係有個教誨喺裏面咯。係，咁你阿爸俾你嘅印象，其實你同阿爸相處咗幾多年啊？
嗱，我想講咧，我爹哋咧係一個，如果你媽咪咧係做一個喺屋企做一個惡嘅角色咧，我爹哋就係做林嘅角色。我爹哋係 Yes Father 嚟嘅，唔係 Godfather，Yes Father。咁即係話咧，慈父嚟嘅。慈父即係譬如話我留班嘅話咧，如果我升班會有2000蚊定3000蚊。嗰陣時 OK 好多噶啦，留班都俾500定1000啊，驚我自殺啊嘛，你明唔明啊？咁跟住咧，譬如我咁你咪刻意留班啊？唔會，喂，有錢喎，留班500，升班有2000啊，大佬。OK，係。咁跟住咧就係我爹哋，譬如我中意叫我練琴嘅話咧，我哎呀，其實我係咪個人咁虛榮就係我爹哋咁樣搞成我咁啊？咁跟住佢譬如話想我去彈琴嘅話咧，就彈邊首歌咧就會俾20蚊俾我去彈嗰首歌。咁跟住咧，好拜金喎。係啦，咁跟住譬如我媽咪咧就好中意我 lady 啲嘅，咁所以滑板呢啲咁嘅嘢啊，碌嗰啲 roller skating 啊，嗰啲叫做滾軸溜冰嗰啲，佢係唔會賣俾我嘅，但係嗰啲咁嘅位咧，我同爹哋講，爹哋就會賣俾我噶啦。係，喂啊，呢度咧就有一個嘅你睇到咩？睇到啊，好蒙地睇到咯，因為我頭先都有啲質疑嘅 Windflowers 咧。當然呢個可能要 research 啦，我又冇做過 research， 究竟係唔係罌粟花？好似唔係喎。呢度當中我真係要 check 一下。但係咧頭先講咧話嗰隻咧會一吹會散開，就係蒲公英。蒲公英係係咪覺得好鬼浪漫咧？蒲公英，即係我而家咧唔知點解咧。我啱啱去咗大阪，趁大家喺度話咧佢會海嘯咧之前咧，有你冇你去咗先啦，當然唔會發生啦呢樣嘢咁樣。咁咧我就去咗有個地方叫高野山，咁係一啲好鄉村嗰啲日本嗰啲咁嘅地方咧。咁我見到有好多呢啲咁嘅罌粟花，哇！幾廿歲咧，雖然咧，但係摘嗰啲罌粟花，就算有啲冇摘啦，唔好喺度搣人啲草啦咁樣，你咁樣吹。哇，好開心噶，我覺得好有童話嘅感覺噶。係個畫面好靚。其實阿國峰，我哋呢把年紀，其實任何年紀都應該追求自己嘅童話嗬。你仲有冇噶？有冇童心？你覺得你？我不嬲冇嘅。係啦。我出世嘅時候已經老嘢嚟噶啦。唔係啊嘛？真係噶，即係我心態啊。係已經係一個老嘢。點解一出世就老嘢？你諗下我係一開始嘅時候，我諗住25歲退休㗎，25歲退休喎。有冇病啊，大佬？但係你後生嗰陣時咧，係咪又係咁？即係嗰啲點講啊？你呢啲好老爺嗰啲咧，你唔係喎。反而我嗰陣時覺得你喺香港電台，可能因為要保住你個即係保持住你嗰個身份咧，你就好老正咁樣咯，咁我反而覺得你而家好似活潑咗。咁我嚴肅嘅一面不嬲都有嘅，而家仍然有嚴肅嘅一面，只不過將咧可能活潑嗰一面咧都呈現出嚟。所以我諗係咪從細你出世嗰陣時都活潑咧？留咗係而家俾大家見到，所以大家咁中意你啊！而家你以前係咪冇活潑㗎？以前啊，真係少呈現啊！以前就係扮乖仔。其實我有樣嘢，我頭先咧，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就同阿國峰去對歌啦。係啊。咁我就講Windflowers，我話我想講話因為聽日Father's Day 啦，父親節啦，咁啊講，咁跟住突然間，反而本來係今日好似係我去揀歌，跟住阿國峰嚟訪問我啦，咁突然間國峰話，我有冇過個父親節咧？咁反而到我。呆咗喎，點解？我好少提，我好少聽到阿蘭子咧係提你阿爸噶嘛。通常咧，我喺你嘅口中咧就係你會講你阿媽咯，所以我先至會好奇咧你其中一隻歌曲咧就係揀咗同你阿爸之間嘅關係嘅 Windflower。我其實同我爸爸關係好好噶，但好少聽你講。因為阿媽同阿爸咧兩個都咁好嘅時候，但係阿媽同我嘅相處比較多啲咧，咁啊講佢已經講唔切，咁所以變咗咧都呢嗰陣時，大家走晒得到。我都未講，我而家開始講我阿爸已經走晒啦，咁所以冇機會你哋聽我爸爸講嘢。但係反而我會覺得，點解你幾多歲？你頭先喺個車度講你8歲，你爹哋走咗啊嘛？咁8歲前未曾試過父親節㗎，即係我好頭先我係有啲有過，不過唔會深刻啫。係咪啊？我哋嗰個年代咧，嗰啲咁傳統嘅家庭。會點樣過父親節嘅？係咪所以因為父親節都唔會過啦？所以因為咁樣，所以你特別老正啲咧？唔知喎，真係唔知喎。但係我係想去翻你嗰度先。好啦，嗱，你好錫你阿媽啦。頭先你都講啦，你同你阿爸之間嘅關係都好好啦。好好。咁當你阿爸離開嘅時候，咁你唔好傷心？嗱，
我爸咧，我就呢個我嗰陣時講過啦，喺我哋個 video 嗰陣時講過啦。咁我爸爸講過咩先？啲人可能冇睇過㗎嘛。呢一個啦咧，啲人問我係咪為男人割脈？咁咧，割脈啊？係啦，點樣講啊？割脈。割脈。你頭先係懶音啊，割脈。割脈。係。我割脈 OK。咁我唔係想去講呢一樣嘢，我唔當時嗰刻我唔係我嚟割脈嘅。嗰陣時係因為我爹哋過身咧，嗰陣時咧我係拍緊點解香港咁過癮。咁咧係搞笑嘅。咁我爹哋過身咧，我係唔覺得佢走咗啊，因為嗰陣時我開始已經同我第一個男朋友同居啦。咁我就有陣時翻屋企啦。咁所以我好似覺得我未翻屋企啫，我爹哋仲喺度嘅。咁好似好就係 reality 啦，即係好唔真實咁樣咁。咁跟住慢慢開始會知道，咦，我爹哋真係過身喎咁樣咁。我啲情緒係奇怪啊！奇怪係在乜嘢嘢咧？奇怪在我係 feel 唔到我喺個現實裏面啊！即係我爹哋過身，我係一個嗰陣時我係拍緊呢個點解香港咁過癮，我係仲要搞笑，但我又唔係刻意話特登要令到你去搞笑，而係啲情緒亂晒龍啊！因為我諗大家可能唔知會唔會睇高我一線呢？其實我係一個好受保護嘅人嚟嘅，所以我其實係冇乜接觸人離世嘅，尤其是親人咁。即係嗰一次係第一次。係啊，咁所以變咗我啲嘢係亂晒咯，即係我唔會話爹哋過身你識喊反而好好。冇喊啊你？唔識喊啊，唔知道。太傷心。唔係我啲即係冇呢啲咁嘅經驗。啲嘢係錯晒喺裏面，跟住我記得嗰陣時我拍點解香港咁過癮，即係你冇休息到就夾硬繼續工作。唔算係咁。咁我記得我嗰陣時有一個叫做顧修全嘅博士。咁我哋點解香港咁過癮呢？就係要去即係要訪問顧修全。有香港人有好多好奇怪嘅動靜，點解呢？個心理上嘅嘢咧。咁你知顧修全佢個外形係中間分隔要特別有趣啲啦。咁嗰陣時我就唔覺得佢係真係一個心理學家咯。咁我記得嗰陣時我爹哋過身，咁跟住呢，我哋喺度打緊燈嘅時候，咁我就同阿胡楓咁講啦，修哥啊，我爹哋咧過2日咧就出殯啊，咁你得唔得閒啊？我就用咁嘅語氣，咁跟住咧阿顧修全咧喺側邊，跟住平時唔覺佢搭爹，突然間佢搭爹啦，跟住佢就問咗我一句：你錫唔錫你爹哋㗎？我好愛我爹哋㗎。咁佢同我講：咁你要揾機會俾自己喊下，有冇喊啊？我話我冇喊喎，咁樣咁。咁我當時都唔明白佢。個用意啦，個用意同埋呢個意思係咩嘢嘢咧？慢慢我就知啦。原來當你好傷心嘅時候咧，你嗰個 griefness 咧，即係嗰個傷感係，譬如你喺呢度嘅時候，你仲識得所以話喊出嚟係好好，因為你可以咁樣發泄到。原來我嗰啲咁嘅傷感係喺呢個位壓得好緊要。咁基本上你係 feel 到好痛啊，有啲嘢喺度啊，但係咧你撳住咗？唔係撳住啲反應係錯晒，我係笑嘅時時。咁好啦，咁我點解講翻呢一個啦咧？就係我 feel 唔到現實啊！咁我係好驚刀啊，好驚尖嘅嘢啊咁。咁我同埋好驚血嘅。咁我發覺，咦？而家我喺邊度咧？我而家喺係咪喺現實裏面咧？咁我要揾啲嘢去令到我即係戒我自己出血咧。咁你知嗰下係有赤痛啦。咁我先至覺得我痛啊！我先喺個現實裏面。咁所以嗰一下我先至feel 到係啊，我爹哋好似過身啊，我應該係好傷心啊咁但係都未識係好要喊咯。你戒咗幾多下結果？其實我都唔知戒邊度㗎。其實我係愛嚟一戒咧出血嘅時候，等我覺得我有陣時咧有啲好熱嘅水咧，我咁樣掂下，好熱啊！等佢俾我聽，好熱啊！等我好似譬如話你個人咧，好似遊魂野鬼咁樣啦。咁你一掂到啲好熱嘅嘢，掂咗之後好似咁有翻個實在坐翻喺呢一個現實世界咁嘅感覺咯。但係我即係想呢個係我當時嘅經歷，我即係大家要呼籲，唔係話叫大家模仿，梗係會係啦。咁就係你問我呢件事啊嘛，咁我就講翻我當時嘅經歷啦。咁嗰陣時你點最後先至點可以？其實我講聽我嗰陣時個人停止咗呢一種咁嘅行徑咧。
其實都癲癲地，我都後尾，我嗰陣時我記得有套戲咧叫做《難得有情郎》，係同吳大維、張敏一齊拍嘅咁。咁啊，孫興係做我老豆嘅。咁跟住咧，嗰套戲係要孫興唔知點解衰女啪咁樣刮我要喊。佢刮我咧，咁當然佢哋會就住啦做演藝嘅。咁我要係喊啊，流晒眼淚啊咁樣咁。喊極都喊唔到，咁嗰段時間係要用香咧嚟煙對眼，等佢紅啊流眼淚啊。跟住結果我就同阿孫興講，不如你真係大巴車埋嚟啦，等我真係覺得痛喊啦。咁佢嚇得唔得㗎？咁佢真係大巴車我都喊唔出。咁你諗下，係已經嗰個喊嗰個 function 係冇咗，唔識喊啊。咁所以就係當時嗰啲咁嘅情緒係奇怪晒。咁結果 until 頭先你問我幾時 OK 咧，就係跟住係唔知係咩情況底下，我真係有機會識得喊啦，喊完真係舒服啲。所以其實喺而家呢個時勢係咪啊？咁我知道好多人咧都情緒啊，或者好多嘢。我相信你嗰個年代應該係情緒病。係啦，壓抑。咁我喺度想講，作為一個過來人咧，就唔好因為我當時你知我又拍笑片，我又可能唔係好想俾人睇到我喊啦。咁藝人咧係啦，咁所以我都喺度講咧，如果有你亦都係即係有一啲感受係你覺得係好有壓力啊，咁唔好俾人用咩眼光令到你覺得哎呀我唔敢喊啊！我覺得喊係一個好好嘅發洩，同埋真係去幫你去 detox，咁會舒服好多。呢個係我過來人經驗啊。喂，而家你再聽翻 Windflowers 呢首歌咧，會唔會好中意㗎？好感觸，好中意。係咯，即係會終於明白阿爸嘅用意。嗱，同埋我其實咧頭先講俾你聽嗰啲歌咧，我全部都嗱，即係因為新歌我真係唔識聽㗎。咁我偶然啊或者咩，我都好中意聽翻啲舊歌咧。最新一隻歌係咩歌啊？哇！好耐咁啊，好諗唔到唔奇啊，諗唔到啊，係咪？咁所以變咗咧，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我同你做娛樂滿天星嗰陣時咧，阿李克勤啊，咪陳奕迅上親嚟，佢哋介紹新歌咧，我冇一次噏得中佢哋啲歌名噶嘛。有一首我咪最興我就話，我克勤，你有首乜乜乜乜乜大會堂，跟住佢仲問你喺邊度請翻嚟個主持人啊？好耐噶咯，嗰隻歌大會堂演奏廳。大會堂演奏廳係啦，即係我係好難記得新歌咯。係啊，即係呢個 Windflowers 即係嘅，尤其聽埋啲歌詞嘅話咧，聽咧嗰個爸爸同個仔仔嗰個對答咧，因為一開始咧咪有對對答先嘅，咁係好令過你個心好有啲酸。你諗下，我係女喎，咁如果係一個仔嘅話，同爸爸本來有更加好密切嘅，咁好似兩者係傾偈咁樣咧，咁即係個爸爸同你講一啲嘢咁樣咁。哇，其實係好 sweet 嘅，我覺得係咯。嗱，而家阿蘭子啦，爸爸媽媽啦，都已經上咗天國啦。咁係嘅，亦都可以咧，即係同而家喺睇緊啦直播嘅朋友啦，無論網民好啦，都係㗎。如果你嘅兩老仲在嘅話咧，仲健在嘅話，好好珍惜㗎咯。樹欲靜而風不息，子欲養而親不在。好彩你啱啊！呢句我幾驚你呢句錯。我呢句係我俾你聽啦，我其實大家都知道我係。呢啲咁嘅嘢係唔得噶嘛，記住。係啊，但係我係逼我自己時時要念，因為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即係當你念得多嘅時候，你覺得哇，真係每句説話真係翻唔轉頭咯。所以我今日係好多謝國峰請我上嚟，去俾呢個回憶殺俾我。咁其實喺過程裡面，我一路咁樣講嘅時候，其實我都帶我自己去咗，我同我媽咪啊，同我爹哋更加接近。所以聽日 Father's Day 啦，咁我希望大家記得。爹哋就算唔喺你即係附近啊，喺遠方啊，都記得俾個電話 WhatsApp 啊，或者點樣，因為我哋係即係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同埋記住咯，唔係淨係聽日先係父親節，其實日日都可以係父親節嘅。今日我都好多謝蘭子嘅，有好多佢今日講嘅古仔咧，我未聽過㗎。你其實唔係同我好熟啫嘛，乜你所以我哋兩個冇可能㗎。嗱，我哋嘅國風百科會員區咧已經開放咗啦，請大家快啲撳落去內文呢一個加入區，做我哋嘅風頭躉啦。